好，歡迎大家翻嚟第二節啦。咁我哋繼續講呢個公投同埋呢個象徵交換啊。咁呢個其實頭先就講到，其實咧即係其實北京呢個中央政府其實本身對呢一個所謂普選呢樣嘢咧，其實並唔係我哋而家嘅人即係講到咁抗拒啦。咁頭先就講到呢度。咁其實咧，但係我哋睇完啲背景之後，其實就想講翻就話，其實而家呢一個即係所謂妥協嘅，即係傾向於妥協嘅嗰種咁樣嘅講法咧，其實咧佢哋即係佢哋背後個邏輯就係咁樣，就話其實咧而家同呢一個中央政府啦係進行一種即係所謂呢一個即係搞好嗰個關係，即係搞好嗰個關係咧，咁咧嗰個咁即係先至咧係有機會咧係即係得到香港人想要嘅普選咯。咁所以佢哋喺呢個策略上同埋喺呢一個即係觀點上都覺得即係就最好就唔好得罪阿爺，得罪呢個中央政府啦。咁但係呢個睇法其實係有問題嘅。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如果你既然咧唔係一個政治交易啊，即係因為交易同埋呢一個象徵即係譬如話呢個金錢交易啊，呢個商品嘅交易同埋呢個象徵嘅交換咧，其實兩者之間係有一個好巨大嘅差別嘅。就咩差別咧？就話商品交易咧，其實可以話係一個等價嘅交易啊，或者你某個程度上即係有一啲即係你都可以將政治交易啊，係視為一個即係所謂即係類似商品交易，就係即係有實力，有幾多實力就換取幾多嘅回報咁樣，就可以令到對手俾幾多嘢你。咁呢個係一個即係佢背後嘅邏輯咧，都係一個交易嘅。但係交換就唔同嘅，交換咧就係呢一個即係所謂唔好得罪阿爺嘅呢一種咁樣講法嘅呢一個背後嘅嗰個邏輯，就係話你同對方嘅關係咧並唔係一個交易嘅關係，而係一個人際啦，係一個人情啦，或者喺即係好多呢一個研究中國嘅文化同埋中國商業即係商業秩序嘅呢一個學者好中意講嘅嘢就係叫關係，即係甚至會出現一個關係學呢樣嘢。咁當然啦，我唔係嗰方面，即係我冇研究嗰方面啦。但係我哋可以睇到咧，其實咧香港同埋呢一個北京之間嗰種即係好嗰種即係帶有人情味嗰種，或者帶有嗰種即係關係嘅呢一種關係咧，視為即係達到普選目的嘅呢一種咁嘅睇法咧，其實背後嘅問題就係咩咧？就係因為咧，佢哋忽略咗咧，其實嗰個關係背後咧，其實係要靠啲所謂禮物去交換去維持嘅。而交換係咩咧？就交換啲禮物啊嘛。我哋即係我哋都知道，其實拉康就好受呢一個即係都受呢一個結構主義嘅人類學影響啦。咁除咗利維斯陀之外咧，仲有一位就係話法國嘅社會學家同埋人類學家就叫做Marshall Mauss。咁咧就寫咗一本好出名，但係都即係比較短嘅呢一個書，就叫做《禮物的 Gift》咁樣啦。咁就係講呢一個人類社會入邊嘅交換嘅。咁嗰個交換咧，當即係話有呢個交換咧，嗰個關係咧，兩個 party 中間嘅關係先至可以建立一個關係嘅。咁我哋唔去詳細講佢喺嗰本書入邊寫嘅嗰啲即係例子啦。咁但係咧，我哋就係睇翻就係我哋睇翻就係其實咧喺香港嘅民主派同埋呢個北京嘅呢一個關係入邊咧，如果呢個關係要成立嘅話咧，佢哋真係要建立呢種關係嘅，唔係話即係一味嘅呢一個所謂讓步啊同埋叩頭咧係可以做到嘅，而係要有一個
交換有效嘅交換先至可以成立㗎嘛。而有效嘅交換咧，係必須要通過一個體面嘅禮物咧，一份體面嘅禮物咧，先至可以建立嘅呢個關係。呢個咧，我自己個人嘅睇法，亦都係中國人或者中國或者東亞文化入邊所謂人情或者關係呢樣嘢背後嘅一啲邏輯啊。而呢種所謂咩叫得體嘅禮物咧，其實咧，當然我哋知道頭先我哋都講咗，其實嗰個象徵交換咧就唔係講錢嘅，就唔係講等價嘅。但係佢都有一樣，但係佢唔代表佢你送乜嘢都得喎，即係佢唔代表話你送咩都得㗎啦。總之有個心意就得啦。例如咧就話咧，其實咧即係嗱你送禮物咧個重點當然就唔係嗰個價錢嗰度啦，係個心意啦，同埋嗰個禮數嗰度嘛，係咪？咁但係咧，如果一旦你嗰個即係你送得即係太過即係啲唔恰當啊，或者你嗰個價值太低嘅話，對方可能會覺得你嗰個唔體面啊嘛，係咪？呢個你大家想象下，亦都知道係我哋一般人咧係去朋友屋企啦，或者去即係親戚屋企啦嘅時候嗰個規則嚟嘅，就話咧嗰個禮物咧係必須要體面啊嘛，即係唔單止係我哋體面啦，即係我哋覺得要符合翻我哋嗰個即係所謂身份或者地位咧，亦都係要令到對方覺得體面嘅，因為你送咗一份唔體面嘅禮物俾佢嘅時候咧，佢就好自然咧係就好過冇送啦，係咪？因為令到佢覺得係即係某個程度上係受到侮辱啦，係咪？咁呢個關係兩者之間嘅關係咪自然係冇辦法建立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咧通過唔得罪阿爺不斷咁叩頭嘅方式咧，去建立呢一個即係去通過同北京即係建立呢啲所謂嘅關係，跟住達到呢個普選嘅呢個所謂嘅呢一種呢一個邏輯咧，即係唔單止喺事實上係行唔通啦，我哋亦都最近啲新聞亦都反映咗啦嚇，即係北京中央政府都唔多睬你啦。咁但係亦都喺邏輯上係行唔通嘅，因為咧即係你唔明白，即其實背後嘅邏輯係你要一份體面嘅禮物啊嘛。而體面嘅禮物其實就係同非常矛盾地咧，佢咧其實係可以通過矛盾產生嘅，就係話矛盾同埋呢一個妥協、鬥爭同埋妥協、矛盾同埋妥協一體兩面嘅關係，嗰種咁嘅關係。所以咧一份，如果你真係要同北中央係送一份回禮俾你嘅時候咧，你首先要送一份體面嘅禮物咯。而點樣去創造體面嘅一份，即係去整一份體面嘅禮物咧？因為香港其實咧，咁其實係應該係令到對方覺得就話好簡單，令到北京覺得其實呢一份禮物咧係真係有對佢有好處、有價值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公投咧，其實就係可以創造呢啲咁嘅條件，或者可以創造一份咁嘅禮物咯，可以令到即係對方中央政府即係明白到其實咧，即係呢個所謂CEPA啊，或者啲所謂咁樣嘅即係臨審嘅經濟嚟嘅，係並唔係對香港人嘅呢一個補償啊，或者禮物嚟係唔足夠嘅，並且要即係令到咧係對方即係認識得到啦，其實咧即係普選呢樣嘢係即係香港人應份有噶嘛，而佢如果當有人剝奪咗呢一個普選嘅香港人普選嘅權利嘅話，其實呢個係一個巨大嘅虧欠嚟噶嘛，並且實質上係會不斷咁產生好多危機啦，甚至可能再產生一啲巨大嘅危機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公投就係令唔單止佢本身係創造一份體面嘅禮物嘅條件咧，佢本身咧係亦都係令到對方意識到咧，清楚咁樣明白到咧，其實係而家唔係話我哋欠咗呢一個對方，而係咧中央政府咧欠咗呢一個香港人嘅普選。咁同時咧係我想講就話公投本身咧，亦都係一個體面嘅禮物嚟嘅。因為佢
因為佢就令到即係好清楚咁顯示咗出嚟咧。其實咧，如果唔係用呢一種和平嘅形式嘅話咧，其實咧即係呢一個社會上面嘅呢一個不滿咧，可能係會以另一種更加激烈嘅形式爆發出嚟嘅。咁所以咧，既然咧係即係公投係一份可以創造並且本身已經係可以係一份得體嘅禮物嘅時候咧，咁先至可以引發即係對方嘅回禮咧，並且跟住建立呢一個雙方一個有效嘅關係咯。